有道火，我係青絲，今集同大家講下孔雀明王。孔雀明王咧就係東密裏邊咧一個好著名嘅明王嚟噶。咁啊，好多人都覺得咧喺唐密咧經過會昌法難之後啊，純密嘅密教咧就已經喺中國度銷聲匿跡噶啦。咁事實上咧就唔係咁嘅。事實上咧去到宋代嘅時候咧，仲有國家嘅譯場嘅。如果我哋咧睇翻歷史上面嘅蛛絲馬跡嘅話咧，甚至乎我哋可以清楚咁知道咧，孔雀明王嘅信仰咧，去到明代嘅時候咧，都仲係非常之盛行嘅。咁為咗咧去同佛教密宗嘅孔雀明王嘅信仰去到競爭呢一個嘅善信嘅市場咧，道教正一派甚至乎咧係吸收咗孔雀明王嘅信仰，係造作咗一本咧係孔雀明王嘅道教嘅經出嚟嘅。呢部經咧就收錄喺明代嘅萬曆續道藏裏邊嘅，佢嘅名咧就叫做《太上元始天尊說寶月光皇后聖母孔雀明王尊經》嘅。咁我哋真教咧就脫胎自道教嘅，咁所以我哋咧都有關於孔雀明王嘅經義啊。咁我哋去講咧孔雀明王或者佢嘅經義之前咧，我哋要去追溯一下孔雀明王呢個信仰咧，其實喺嗰個宗教史上面嘅演變係點樣喎？喺印度咧，最早喺婆羅門教裏邊咧，就有一位咧騎孔雀嘅戰神啦。呢位戰神咧有好多個唔同嘅名咧可以去稱呼佢嘅，包括係鳩摩羅啦，甚至乎直接叫佢做孔雀明王噶噃。呢位咧由孔雀神聖化而嚟嘅戰神咧，其實就係同印度嗰個生活環境好有關係嘅，因為印度咧係一個熱帶嘅地方嚟噶，加上咧佢一個灌木林嘅環境咧，就好多咧蛇蟲鼠蟻去出沒嘅。咁其中咧，尤其是係蛇咧，係一個最大嘅災患嚟嘅。咁所以咧喺印度嘅神話裏邊咧，佢甚至將蛇咧一啲大蛇、大蟒蛇咧，將佢神化成為一個咧係神話裏邊嘅一個生物啊，一個種族嘅生物咧，就叫做 Naga 咁啊。咁呢個字咧去到佛經嚟到中國就譯咗做龍啦。咁其實就唔係嚟嘅，其實係蛇嚟嘅。好啦，咁呢一啲蛇患係好嚴重嘅，甚至乎嚴重到咧喺早期唔主張咧係念咒語嘅小乘佛教，或者我哋叫做咧係原始嘅佛教咧，佢甚至乎咧都係有記載到咧係釋迦牟尼咧係教佢嘅弟子咧去念一啲驅蛇嘅咒語嘅。咁所以可想而知咧，蛇患咧喺印度裏邊咧就係一個令人好頭痛嘅事嚟噶。咁既然咧有一個咁樣咁大嘅生活上嘅威脅咧，宗教上咧就自不然咧係會咧幻想或者係去創作一啲咧係神明出嚟咧去對治呢啲生活上咧重大嘅問題噶。咁所以咧婆羅門教嘅祭司咧，佢哋見到咧喺日常生活裏邊咧就有一種生物咧就係孔雀啦，佢哋就好中意咧啄啲蛇食啲蟲咁樣嘅。咁將呢一啲咧充滿咗毒充滿咗咧係一個好令人致死嘅一啲毒素嘅一啲可憎嘅生物咧，食咗之後咧佢哋又反而咧係能夠生出一啲好靚嘅羽毛好靚嘅孔雀開屏咁樣嘅尾出嚟啊！咁佢又覺得咧呢一種嘅生物咧係能夠將一啲本身好差好唔好致人於死嘅會令人病受害嘅一啲毒素咧能夠食咗佢之後咧轉變成為一啲咧係好靚好美好一啲喜樂祝福咁樣嘅一個神聖嘅動物。咁所以咧就將孔雀咧去神化咗啦。所以咧孔雀咧就視為戰神嘅座駕，甚至乎視為戰神嘅本身啦。所以戰神亦都叫做孔雀明王。佛教興起之後咧，佢哋係好中意咧以方便為一個嘅口號啦，嚟到吸收咧印度佢哋本身咧本土宗教也好或者係婆羅門教也好佢哋嘅神咧入去作為佛教嘅護法或者係佛菩薩嘅化身嘅。咁所以咧喺佛教裏邊咧，亦都有一部咧專係咧講孔雀明王嘅神效嘅經咧出現咗嘅，就叫做佛母大金要孔雀明王經嘅。咁
咁裏邊咧都係保留咗咧呢一個孔雀咧佢嗰個食毒吞龍啊呢個咁樣嘅功能。咁當然啦，我頭先都講過啦嚇，食毒吞龍嗰個龍咧其實就 naga 嚟嘅，即係吞蛇啊。咁所以咧佢呢一個嘅功能咧，亦都俾咧佛教嘅密宗咧，而家都仲係咧好流行啦。覺得如果係一啲好強大嘅疾病啊，例如係癌症啊、長期病啊、一啲急病怪病嘅話咧，佢哋都會咧係念孔雀明王經啦，嚟到咧去祈求化解咧呢一啲病痛嘅。入到嚟中國嘅時候咧，就成為咧唐密嗰個時代咧一個重大嘅密法喎。咁除咗咧頭先講嘅治療急病、怪病、重病之外咧，佢亦都因為咧經裏邊咧提及到好多嘅龍王啊，所以咧就經常被咧皇帝係要求攞嚟做咧奇情土語咧，同埋透過奇情土語嘅成功咧嚟到令人覺得咧佢係應驗嘅。咁所以咧呢個時期咧，孔雀明王經咧已經上升到一個咧護國息災嘅一個好高尚嘅位置㗎啦。咁喺咧唐密呢一種純密裏邊咧，其實佢嘅主神咧就係大日如來啊嘛，佢係被視為咧法身佛嘅。咁而釋迦牟尼咧都係呢一個法身佛嘅化身嚟嘅啫。而喺呢個時期咧，孔雀明王咧，甚至乎亦都係被視為大日如來嘅化身喎。咁所以咧，你見到咧，佢嗰個神格嘅地位咧係非常非常高㗎啦。咁喺中國嘅宗教市場裏邊咧，其實道教、佛教甚至乎儒教咧，都係一個互相競爭嘅關係嚟嘅。所以咧，當佛教裏邊嗰個孔雀明王信仰係咁盛行嘅時候咧，道教亦都有一個咧係應對嘅，佢就直接吸收咗咧呢個孔雀明王咧，成為呢個道教嘅神啦。咁佢將佢嘅身份咧，就由大日如來嘅化身咧，就改成為咗咧係寶月光皇后聖母嘅化身嚟嘅喎。咁寶月光皇后聖母係邊位咧？其實如果我哋咧係熟悉玉皇經嘅話咧，我哋就會知道啦。玉皇大帝咧，其實佢嘅媽媽咧就係寶月光皇后聖母啦。咁所以咧，既然咧喺道教入邊啦，去到元明嘅時候咧，呢個天上邊嘅主神咧就已經係咧民間所熟悉嘅玉皇大帝啦。咁如果講到玉皇大帝嘅媽媽去化身一個咧女性嘅明王啊，係出嚟咧係辟毒吞龍嘅話咧，咁呢一位嘅孔雀明王咧，佢所以咧就係一個地位非常非常之高嘅神格啦，因為佢咧個化身嗰個原本個本體啊，就係咧民眾所相信嘅天界嘅中心，就係玉皇大帝佢嘅媽媽寶月光皇后。咁呢部經典咧最有趣嘅地方咧，就係佢都唔介意話俾你聽咧，佢係有佛教嘅根源嘅。所以喺部經裏邊咧，呢一位寶月光皇后聖母所化身嘅孔雀明王咧，佢係會透過佢自己嘅語言咧，話俾你聽咧，佢係佛道二門裏邊咧嘅尊神嚟嘅。當然啦，佢本身印度婆羅門教裏邊嗰個辟毒吞龍嘅功效咧，喺道教中國中土嘅語境裏邊咧，就轉變成為咗咧中國人最擔心嘅毒害啊！首要嘅毒害咧，當然唔係物理上嘅毒化學上嘅毒啦，而係一個咧精神上或者靈性上嘅毒啦。所以佢首要解嘅惡毒咧，就係解除一啲咧落蠱落降咒詛同埋咧呢個壓性嘅。第二個毒害咧，對於咧道教嚟講咧，就係生命嘅損失啊嘛。道教咧基本上咧都係相信長生嘅，係現世嘅生命咧能夠越長就越好嘅。所以咧冇命咧，對於道教嘅信仰嚟講咧，就係一個好大好大嘅毒害嚟嘅。所以咧喺呢個孔雀明王經裏邊咧，第二個佢可以咧達成嘅功效咧，就係追魂復命啦。即係如果你有啲急疾惡
疾啊，已經咧係死咁一半啊，甚至乎彌留嘅狀態咧，佢都可以咧喺誦經之後咧3日內咧能夠令到佢咧係甦醒咧回復嘅。咁當然啦，呢個只係經文裏邊嘅原文嘅內容嚟嘅。你話實際上會唔會唸完經之後咧係真係有啲好強大嘅病癌症末期彌留咧都能夠3日回復啊，冇晒癌細胞咧？咁當然科學上咧應該係唔可能嘅，不過神學上能唔能夠有神蹟咧，我哋咧都唔可以咧排除呢個可能性。第三種咧可以達成嘅效果咧，就係而家咧坊間上邊咧啲網台上面嘅師傅成日都講嘅冤親債主啊嘛，成日講到冤親債主咧，就會係纏繞生人啊，令佢哋咧係運氣好差啊，頭頭碰着黑咁樣嘅。其實咧就唔需要咁神秘啦，同埋唔需要咁恐慌嘅，因為咧孔雀明王經第3個功效咧就係幫大家解冤釋結啦。咁當然啦，毒害咧就唔係淨係喺現世嘅人噶嘛，毒害咧亦都可以係我哋嘅祖先宗族噶。尤其是咧道教係講承父嘅，道教覺得咧我哋一個人咧在世嘅時候，除咗係自己咧前世累世嘅因果業報之外咧，我哋嘅祖先留低嘅餘慶餘殃咧，亦都會影響到我哋嘅。咁所以咧，當祖先咧佢係受住毒害啊，喺地府喺地獄嘅時候咧，我哋能夠咧係幫助到佢哋咧拔離佢哋嘅苦境嘅話咧，亦都會咧對我哋後人家眷咧係有所幫助嘅。咁所以咧呢一部《孔雀明王經》咧，亦都有拔到九祖咧超離地府地獄嘅功能㗎。另外一個咧主要嘅功效咧就係揚升順道啊，即係如果有災星惡星臨照啊，令到你嘅年運啊、大限啊等等都係咧處於一個咧惡運纏繞啊唔好嘅狀態嘅話咧，孔雀明王經咧都能夠將呢啲惡星咧係令到佢咧係揚去佢嘅災禍啊，亦都能夠令到咧星神順道啦，係吉星拱照啊。咁我哋真教玄靈中壇咧，就會喺嚟緊6月25號咧舉行玄靈孔雀明王經儀啊！咁如果咧你覺得自己咧係有一啲唔係咁好嘅凶星惡運啦，或者咧係身患咗一啲咧係比較難搞嘅疾病啦，例如一啲皮膚病啊、濕疹啊，或者一啲咧係比較持續長久嘅病啊、糖尿病啊，諸如此類啦，嗰啲手尾長嘅病啊，或者咧係一啲癌症啊，或者一啲惡疾啊、重病啊、急病啊等等咧，我哋都可以咧向孔雀明王咧係祈求醫治嘅喎。當然啦，如果你有其他嘅毛病啊，譬如咧你係曾經咧覺得係接觸過一啲邪教啊、邪法啊、邪師啊，或者用過一啲物品啊，你覺得裏邊咧可能同一啲咧壓性啊、詛咒啊、蠱毒啊，甚至乎係降頭有關係咧，我哋都可以透過呢個經儀咧，係祈求孔雀明王咧係攝毒化解嘅。另外咧，如果你係擔心咧有冤家債主咧係糾纏你自己啊，或者家人啊，例如係你覺得咧有啲前世啊，或者係祖先啊，佢哋有一啲嘅仇人啊、冤親啊，係一直糾纏到而家嘅例如嬰靈啊、墮胎啊等等啦，咁呢一啲嘅冤家債主嘅解冤釋結咧，我哋都可以喺呢個經儀裏邊祈求嘅。咁最後咧就係如果咧你係有祖先咧，佢咧係依然喺地府啊、地獄啊，係未有一個嘅出期可以預見到嘅話咧，我哋亦都可以透過經儀咧係祈求咧係聖恩可以沾到佢哋身上咧，令到佢哋咧可以拔到咧去一個好啲嘅地方嘅。呢一個經儀咧，如果我哋想掛名嘅話咧，奉納嘅經資個人係280蚊，咁合家咧就係700蚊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掛名嘅話咧，可以揾莫小姐，佢嘅 WhatsApp 咧係63853668，63853668。咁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啦，下次再見。歸依道母頂禮心經，記住咧訂閱我哋有道火同埋小確真嘅頻道啊，亦都咧邀請你讚好同埋留言啦。咁如果你覺得留言唔知留咩嘅話，簡單留一句歸依道母頂禮心經就可以幫我哋咧增加推播率噶啦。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